又或者大家諗下，如果唔係因為染仔，點解會發生朱培慶事件？有冇人唔知道朱培慶發生咗咩事咧？朱培慶係我哋香港廣播處長啦，佢有一日喺灣仔同一個嘅，哦你咁熟嘅，真係姊妹情深啦！我唔係好知佢個名，我淨係知道佢係一位職業女性啦。我又唔係好知道點解啲人要叫呢啲女性做職業女性喎，即係可能你哋啲唔算係職業啦，你明嘛？啊，或者起碼你哋啲唔係正當職業啦。總之就係朱培慶同一位職業女性咁啊拖住佢落咗街，咁就話俾人偷食，影咗好大件事。各位你明唔明？我曾經做朱培慶嘅下屬，我係真係識佢呢個人。佢係一個真係好斯文嘅人嚟㗎 ，OK？ 我係好肯定你叫佢拖對拖鞋落街佢都唔制嘅人。佢而家拖條女落街，仲要係灣仔喎，我好肯定起碼佢個染仔喺一方面係說服咗佢啊，就係大佬 brother 灣仔。係冇人嘅。如果咁都說服唔到佢，大佬咧，就算灣仔係有人，咁又點啫？啲人唔一定認得你嘅，冇錯，全香港好多人識得你，但係識得你唔等於認得你。啲人行路要認路啊，認路唔得閒認你咧。大佬咧，就算佢認得你。佢唔係記者冇所謂啦，係咪？喂，佢要認得你，要同時又係記者，個可能性係非常之低㗎嘛。起碼係低過佢認得你，同時又係你老婆啲親戚。喂，你老婆啲親戚你都唔驚，你驚啲記者做乜？唔使驚，落去我話冇事嘅。佢真係落咗去。我知道喺好多女士心目中偷食嘅人係可恥嘅，但我話俾大家聽，其實你諗清楚，佢哋係非常可悲嘅。你諗下朱培慶當日嗰個反應，一個見過咁多世面嘅人，夜半三更喺灣仔玩麻鷹捉雞仔，仲要係賣唔到粥。